好，咁就等先啦，嚟到呢個 Game Week 32啦，咁就我哋一開波咧，可以嗱，今日有我同阿基斯同埋阿 Jeffrey 啦，都係，咁我哋開波，Hello，一開波我哋可以講下 Game Week 31先，因為其實好似隔咗好耐啊，2-3個禮拜冇睇英超，咁我哋咧可以 catch up 下先，就講下 Game Week 31，咁 Game Week 31咧，其實咧對於等陣先啊，曼聯啦、車仔呢啲咧爭前5啦，因為依家歐聯 confirm 咗，我哋應該係有5個英超名額噶嘛，係嘛？冇錯。咁變咗咧，我見全靠阿仙奴，全靠阿仙奴啊，做到嘢。其實我唔係好知佢點計分嘅喎。我都唔知啊，冇考究嘅，總之有5個位啦。唔重要啦。計分嘅。係啦，咁但係咧爭前5咧，就利記又失分啦，輸俾白禮頓。曼聯就和般茅，車仔啊直情俾愛華頓炒啊，推爆啊！咁啊維拉咧係維拉贏喎，竟然贏韋斯咸。咁啊兩位曼迷有冇印象上個禮拜31 Game Week 31去般茅咩環境啊？冇乜印象喎，係嘛？我連邊個入波都唔記得咗，好似隔太耐喎，係嘛？係啊。阿基斯有冇印象啊？我都唔係好記得。我記得阿曼聯有個麥佳紅牌啊，屌！佢咩啊？麥佳紅牌啊！佢最早踢啊，跟住嗰球俾人推啊嘛，本身阿麥俾人推完唔吹嘛，12碼。係啊，跟住就反轉就阿麥佳輸咗12碼。哦，係啊，嗱，咁我哋嗰場你有冇睇咧？但係你兩個真係冇啊，我冇喎。我記得我哋有你講下啦。你可以講下嗰個12碼冇吹啊嘛，跟住調翻轉頭俾人入波，跟住之後再下一球又係差唔多個碰撞，但係又吹翻12碼。但係踢得好冇咧，曼聯？我唔係好記得啦，都係咁。哇，咁差咯。咁即係其實嗱，太耐冇睇英超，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問題嘅。其實我哋真係冇 prep 㗎，真係。我哋真係隨心講波嘅，咁啊大家睇到啦。咁跟住咧，曼聯唔使講啦，即係根本大家唔記得啦。咁啊，但係愛華頓車仔咧，你哋有冇睇啊嗰場？愛華頓車仔好似我都冇睇喎，好似睇咗輸1球，跟住就瞓咗。我嗰個禮拜好似係睇咗熱刺對森林嗰場。我竟然啊！梗係啦，喂，護級大戰係咪唔睇啊，大佬？過3球，完全係吊打，係冇得踢，冇得踢，完全冇得踢。即係森林係 OK。其實唔係冇得踢嘅，其實都係上半場都係熱刺係機會多啲嘅。不過但係就真係個把握力同埋個球隊嘅氣氛問題咯。即係輸咗1球之後，熱刺好明顯成班波就散散地。OK， 咁啊，跟住同埋最傷係阿泰利受傷，即係連最後嗰個反勝嘅希望都冇埋。OK，但係熱刺又換領隊，點睇啊？迪沙比，但係我覺得迪沙比可以有得期待下嘅喎，其實。其實迪沙比好似啲人抄翻個英超嗰啲 record 出嚟，唔係話真係咁叻咯。佢叻嘅只不過係帶到白禮頓可以爭歐洲賽咯。你話係咪真係可以即係叫做證明到佢可以帶到一啲叫做我都 kind of 疑似係 Big Six 啦，即係帶到一啲規模大少少嘅球會，佢未證明到嘅。我唔認同咯 Big Six。咁規模嚟講，佢都係 Big Six 嘅。規模嚟講，即係迪沙比未試過帶大會成功啦。佢帶馬賽成績係 OK 嘅，不過同管理層又麻麻地啦。同埋佢帶馬賽點解咁犀利啊？因為有綠木喺度幫佢咋。你以為佢真係咁勁咩？而家我有睇就係話佢出聲撐綠木，跟住之後佢啲球迷、嗰啲婦女會同埋同志會喺度反嘅。係咩？好似話迪沙比個合約咧，如果係二次真係降班咧，佢係可以無條件離開嘅。係咩？唔係啊嘛？係啊，好似係。OK， 咁佢都不過7場波仲有都夠時間嘅。依家始終你話佢係咪真係好危殆？係危殆嘅，不過但係都仲係射程範圍咯。咁你森林
韋斯咸即係贏呢兩隊得啦，即係3隊爭一個降班位，咁啊其實機會都未必嘅。咁但係依家呢一周6分波輸咗啊，俾森林拋2分啦已經。咁啊，列斯啊，呢近3分，咁啊真係要努力啊！熱刺，如果唔係真係好大機會。但係同埋要睇下韋斯咸咯，因為韋斯咸我哋其實講咗好多個禮拜，佢即係都要留意下佢嘅表現啦。佢好似有一輪表現好啲之後咧，依家又沉寂翻咯。過去4場啊，不過其實佢過去5場波咧輸咗1場嘅啫喎，輸咗俾維拉，但係和波比較多，即係所以啲分咧上唔到嚟。佢係嘅，其實佢係主要係輸俾利記同埋輸俾維拉啫。其實佢都和到又贏富咸嘅，贏富咸和到曼城嘅，係啊，曼聯跟住係咯。但係佢好似嚟緊2場係OK 啲㗎。嗱，我睇翻啊，真係對上3場輸俾維拉、輸俾利物浦、輸俾車路士，係。咁啊之後再之前就森林6分波輸咗，咁其實相對嚟講個近況都 OK 嘅，係輸俾啲強隊啫。咁啊，今個禮拜對狼隊啊，好關鍵啊！即係如果呢場波執唔到3分咧，咁啊都危殆啊！真係。咁其實依家咧嗰個形勢其實冇咧，阿仙奴就kind of好似跑出咗啦。其實曼城打少場嘅，就俾人仲有場6分波。係啦，仲有場。你話係咪好穩咧？似乎阿仙奴真係4月開始有啲腳震啦，3月尾4月，即係連失2個杯先啦。咁跟住就歐聯，其實佢都好問水。歐聯佢都睇翻都係好似俾阿士砵廷都係撳足成場，最尾即係叫做絕殺，咁都係腳震震咁嘅踢到。咁同埋就係同埋佢仲有一場對曼城嘅6分波。咁你聯賽杯輸完會有陰影咧？佢哋班球員嗰個心理質素好似 kind of 都麻麻地喎，即係睇落都抗壓能力唔係咁高喎。可能其實領隊個抗壓能力都唔係太高，即係所以真係要再睇咯。咁不過我自己好早已經講話阿仙奴去到季尾一定會甩碌嘅，所以我已經清走晒阿仙奴啲人啦。咁啊睇下會唔會俾我即係開口中啦。OK，咁我諗初步 catch up 翻上阿基師有冇啲咩補充啊？上個禮拜嘅冇啊，唔記得啦已經。係幾個禮拜前啊，唔係上個禮拜。嗱，咁如果咁咧，我哋就可以講下我哋啱啱上個禮拜嘅表現啦。咁我哋可以先講下我哋嘅權威基師嘅上個禮拜表現啦。嗱，咁啊上個阿 K 姐笑我話基師，我哋權威基師叫阿 K 姐出邊權威啊。咁 anyway 啦，權威啊。咁跟住咧，嗱上個禮拜基師57分嘅，其實 average 38嘅啫喎，上個禮拜。係啊，但係都係紅色佔咗啊，基本上前面嗰啲都高分嘅。因為咁啊係，你個對手都唔係我哋全世界，你個對手係前邊嗰啲人啫嘛，明嘅。總之基本上我哋講咗咁耐，我就紅色佔咗咁耐。即係話我哋等你啦，我哋黐線嘅喎，都做翻好少少啦，大佬啊！咁我睇先啊，你上個禮拜嘅陣咧，嗱般奴啦，你依舊都係唔聽人講冇 cap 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就你有你嘅意見嘅，咁咧但係你 cap Wilson 都 OK， 佢都有9分，係前後爭4分咯，咁樣個擺阿羅加士就終於有個助攻咯，跟住之後係啊，跟住其他都基本上都唔係最慘係阿超咯，哇！嘔血啊！嗰個我頭先換㗎，你扣分換佢啊嘛，係啊，出嚟都係扣分換，跟住之後0分。黐線啊！佢唔出喎，平時出喎，唔知做乜嘢唔出佢喎，即係嘔血啊！呢個操作我哋阿昌唔係唔出啊，佢好似係後備出嚟㗎，傷咗後備出嚟，跟住咗兩個問題。後備出嚟嗨嘢啊佢嗨嘢啊！哦係咩？係啊！哦係啊！踢36分鐘，跟住撲街失2球減1分，佢嗨嘢啊！阿 Q 又係無啦啦整個烏龍啦，係喎嗨嘢啊！
黐線！咁你個陣咧，其實主要都係 Wilson 啦。咁呢個 cap 其實 Wilson 都 OK 嘅，cap 都叫 cap 中嘅，其實都。咁跟住同埋搬嚟啊嘛都。係對搬嚟，但係其實佢係搬嚟入波先嘅喎。好似係，唔係其實 Wilson 去到好後先入到，我都有睇到佢70幾分鐘嗰時入波先，等咗好耐。係。但係佢 Wilson 係 OK 嘅，佢其實性價比真係高嘅啫，講堅。佢性價比真係高，佢而家都係60。係啊，佢真係性價比真係高啊！咁跟住，但係你跟住啦先啊，上個禮拜其實57分係算都 OK 啦，講真都 OK 啦。不過就後邊咧，我見下先啊。其實後邊啲分係低嘅，不過你係個籠啊。阿基拿佢係啊，基拿邊輸就對連。咁跟住泰高有，我想講咧好搞笑喎，泰高有 def 嘅。係啊。佢攞 DEFCON 係咩事？呢個真係唔知點操作，唔知咩玩法。咁你有咩特別想補充下上個禮拜嗰陣？其實冇啊，其實冇乜嘢好補充，因為呢個陣都係揸咗好耐。係咁啊，主要係喐唔到，咁就變咗又要扣分，又要扣分。係其實上個禮拜係真係有少限死咗嘅，老實講。係啊，冇錯，即係主要都係嗰句咯。有啲嗰啲轉換人名額太晒，同埋將彎卡用得太早，呢個一陣再講。好，因為呢個咧，其實我哋就會開始講下個策略點做噶啦。咁跟住咧，好啦，咁我哋講下 Jeffrey 個策都係半路一個夠全家啦，唔使講。等先啦，望咗先。咁啊，我哋都一如既往就 cap 邊路啦。我覺得呢個我哋嘅操作係唔會變噶啦，暫時。巨病咯，麥佳亞同文比沙加2個0分，唉，真係冇眼睇。喂，不過我想講咧，換咗艾利臣之後登咗佢喎，佢受傷喎，跟住我換咗杜巴卡上啦。今個禮拜好似都出唔到喎，佢歐聯都係出馬馬特舒維尼啫喎。5月先出到啊，預計重咁奶啦，我想講馬馬特舒維尼今年咧出咁多場，好似真係場場都輸人就贏咗1-2場嘅好似。邊個啊？馬馬特舒維尼啊，嗰個格魯吉亞嗰個龍門。係好個後備咯。你查翻佢今年出親咧，利物浦好似都差唔多輸晒咁就。係咩？係。同埋利物浦好弱喎，最近個勢，哇！嗰個壓足總杯俾曼城大炒4球，冇得踢嘅喎，完全。跟住巴黎都係完全。對巴黎都係冇得踢啦，完全冇得踢。阿沙拿又冇出啦。咁沙拿依家確定咗離隊啦。其實史諾都應該確定都接近確定唔撈嘅啦，應該都冇得佢撈啊。嗱，佢一係就跌出前5，咁啊 fit 啦。咁啊睇下車路士咯。要爭氣啊！講真，利記呢排真係閪嘅。唉，真係換咗雲迪克之後都冇好過，換咗雲迪克同埋艾利臣之後，唉，真係黐線！我同你一模一樣啊！黐啊！搞唔掂呢個組合，佢仲要紅，哇！我依家搞唔掂啊！我仲要嗰陣時係扣4分換個籠啊，記唔記得啊？我而家好似係啊，好似係。你話頂唔順山齊士咯？總之山齊士，我攬住山齊士好過啊，真係。係真係攬住山齊士好過，真係。笑。咁你個陣咧，我見咧嗱，其實咧基本上係好彩你 cap 般奴嘅啫。同埋就換咗阿傑比斯位置咯，叫做有啲貢獻咯。話佢 OK，佢 OK 㗎。係啊係。依家暫護級森林睇落啊，即係尾嗰3隊，其實我都計埋列斯嘅，即係尾嗰4隊，即係睇落森林個 momentum 好似係最好嘅，同埋佢哋啲腳咧就比較齊啲。係啊，即係佢前中後咧啲人都，我覺得係相對係咁，即係4隊嚟講咧，我計埋熱刺添㗎啦。我覺得佢哋人腳係最好嘅森林，因為佢後防有嗰個梅里路啦，跟住你中場有阿傑比斯韋治啦，咁跟住你有喀實魯道爾呢啲都係即係會 perform 得到，跟住中場有安達臣啦，係啦。咁前鋒嗰個切西斯名氣又細啲，不過但係即係踢落好似都 OK 嘅。同埋嗰啲後防係真係唔錯嘅，梅里路搭埋嗰個咩米連高域咧，再加埋沙斯，其實呢3個上年踢得咁好，都係呢3個都貢獻到好大嘅。咁可能即係季初有啲亂流，有啲歐洲賽嘅影響，咁依家冇晒啦，咁你變咗就即係專心打翻英超，佢哋會俾翻個表現出嚟咯。其實佢睇翻個陣容真係，如果講後防咧，應該係好過熱刺嘅，真係。你羅比路同雲迪芬嗰啲真係名氣大嘅啫。
即係依家踢落真係唔係嗰班波。咁你中場你有安達臣一個都好過晒熱刺啲中場啦，唔使講。咁你傑比斯位置咁都好過熱刺啲攻擊中場噶啦。你嗰啲咩沙維西蒙斯嗰啲，咁你當奧道爾咪同阿派利差唔多咯。咁同埋佢有英超經驗，咁又踢過你中意嘅車仔啦。咁其實森林個陣係相對嚟講最尾嗰幾隊，我覺得係最好嘅，同埋亦都表現到係最好。你得一個6分波，真係對住熱刺，即係熱刺係冇得踢嘅嗰場波。同埋大家即係熱刺就太弱啦，嗰啲球員嘅心理，即係咧其實未失波之前係踢得 OK 嘅，失咗波之後咧就開始亂嚟啦。咁呢啲可能關杜陀嘅事咯。咁睇下換咗迪沙比會唔會好啲咯？咁同埋因為你熱刺一中場佢要擺嗰個艾治格雷同埋沙亞咧，都係一啲叫做比較年輕嘅球員咧。你打到呢啲咁關鍵嘅位置，其實即係打到呢啲防中位啦，同埋你依家場場都當決賽咁踢嘅時候，佢哋都未必 handle 到呢啲壓力咯。係啊，同埋提下大家咧，其實講真，森林上年大佬人哋爭歐聯嘅，係最尾唔知跌咗落去咯。係啊，其實佢班波係 OK 嘅，有啲質素嘅。同埋佢換呢個第3個領隊啦，今年換呢個領隊好似就攞到個平衡咯。喺防守同埋進攻上面就攞到個平衡。之前阿大治就真係可能就真係太守波咯，搞到就真係即係守又唔係守得好穩，攻啊反而大治冇乜板斧咯。咁依家即係叫做出翻傑比斯位置打得上啲，咁啊赫臣奧道爾又好似最近嗰個表現又好翻啲。咁其實成件事就真係好似季尾佢哋就真係，我覺得佢哋一定唔使降班嘅。講真，最尾嗰4隊，即係你話我要數咧，數到熱刺我都未到佢嘅。係 OK，好。咁你個陣其實我諗係真係傑斯位置同埋搬路咯，要係咁冇乜特別啦。咁如果講下，我簡單快一快賴過個陣先。咁我個陣其實都上個禮拜其實都講真冇乜特別噶啦，都係燥底嗰個阿超嘅紐卡素嘅後衞，我哋換佢翻嚟係為咗即係又扣咗4分啦，好老實講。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冇咗啦。咁跟住依家咧，其實我同阿 Jeffrey 好似嘅，我都係靠傑斯位住同埋 Cap 搬路嘅啦。至於我個陣冇乜好講。咁咧，我覺得不如就大家直接講下嚟緊呢個禮拜點操作啦。因為咧呢個禮拜最值得講嘅就係我哋 Game Week 32、33、34，其實 market 上邊係大家有好多即係普遍大家認為應該要做嘅一啲策略啦，叫做即係可能講緊譬如 Wildcard 32 Game Week 32要用 Wildcard 迎接33個 Double Game Week，因為有幾隊咧就將會踢2場嘅。咁跟住唔係33係 Bench Boost 啊，跟住之後咧34就係呢個 Free Hit 啦，因為踢完33 2場嗰幾隊咧就會34冇得踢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快啲可以講下嚟緊個策略。咁啊基師咧，我哋可以講講基師，譬如嚟緊呢個禮拜你有咩策略，同埋你都可以講下嗰個部署，我哋可以點做嘅。其實我首先講下最正路就係你啱啱講嗰個啦，即係應該大部分人都會去咁做，就係32 Wildcard，跟住之後33 Bench Boost，跟住34去 Free Hit 啦。係啦，咁呢個係最正路嘅。咁但係因為首先我同阿張永都係冇用咗 Wildcard 啦。咁我都冇。係啦，阿 Jeffrey 都係啦。咁我發覺有一樣嘢好劇嘅，就係首先我講翻啦，下個禮拜有 Double Game Week 嘅就6隊，咁曼城啦、車路士啦、般尼茅夫、白禮頓，跟住列斯同埋般尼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咧，冇韋斯咸，啊有喎，水晶宮唔係對韋斯咸咩？唔係冇韋斯咸。哦，嗰個唔係喎，嗰個係個 Win 嚟嘅，sorry。係啊，唔關事。咁總之，所以大部分人 Wildcard 咧，都係會3個曼城就梗㗎啦。咁跟住之後就2至3個車路士啦，跟住之後就2至3個白禮頓啦，跟住之後就可能搭多1兩個列斯啊咁樣，或者般尼茅夫咁樣，即係大部分人都係咁樣嘅。咁但係咧，其實做呢個 Wildcard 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咁樣去出嘅話咧，其實今個禮拜有啲閪嘅，因為今個禮拜係曼城對車路士。
所以如果你係啦，所以如果你今個禮拜包卡，其實好似你咁講，我都中咗幾隊喎。我列斯嘅人又有，韋斯咸嘅人又有，般尼嘅人又有。冇韋斯咸啊。哦，般尼茅夫啊，般般尼茅夫有2個，曼城我有3個，般尼有1個，列斯有1個，車仔有1個，差唔多一隊喎都有。係啊，所以你變咗你冇 wild card，我哋冇 wild card，其實我哋冇 wild card就冇乜嘢好講嘅，因為我哋冇 wild card，我哋一定唔會今個禮拜 wild card 啦。但係我頭先諗咗另一樣嘢，我一陣再講啦。我講埋呢樣先，即係大部分人如果有 wild card 嘅，咁如果今個禮拜 wild card 咧就會出現咗咁嘅問題。你 wild card 咗咧，你今個禮拜就會差啲嘅，因為係曼城對車路士。咁係啦，咁啊列斯就好少少，列斯對曼聯列斯又對曼聯，係啦，跟住。即係所以其實你就會好棘啦，因為同埋再加上如果有啲人咧係多阿仙奴嘅話咧，你走去 wild card 咧又係好棘嘅，你之後又要換翻嚟，因為阿仙奴 last 嗰幾場嗰個賽程其實係幾好，好睇㗎。係啊，如果你例如話你有3個阿仙奴嘅，你而家 wild card 換走咗佢哋咧，你又會變咗好奇怪，你成個陣，即係所以呢個係有 wild card 嗰啲人要諗，係咪真係會今個禮拜 wild，即係咪真係 follow 呢個 strategy 去走？因為如果係嘅話，你會好矛盾啊！因為你今個禮拜會好差啦，同埋你之後可能會要用翻，睇下你有幾多個換人名額啦。嗰啲人。我插一句咧，阿仙奴連修咸頓都輸啦，你同佢擔心，可能冇阿仙奴做好咧。嗱，呢個我就no comment，我都覺得有可能。咁但係啦，我講翻我自己嚟講，即係我如果唔 wild card，應該咁講，如果今個禮拜唔 wild card 嘅話咧，咁其實係可以考慮去到35先 wild card 嘅。係啦，咁就變咗，即係如果你個陣係已經係有啲係車路士拜里頓嗰啲人嘅話，曼城嗰啲其實係可以考慮咁做，但係就即係睇你點睇咯。因為我講翻我自己個陣就係我而家睇翻我 double game week 嘅人應該係得5個嘅啫。咁其實仲有一個就係搬嚟個籠啦，其實可以都差唔多可以分類不計啦。咁所以其實就其實主要都係睇下夏倫同埋斯曼游。係啊，咁所以都其實好棘嘅。如果你話下個禮拜走去 bench boost 咧，其實係有少少嘥嘅。因為通常你啲人如果 bench boost 嘅話，其實就成隊波差唔多16個，最少有15個都會係 double game week 㗎啦嘛。其實都爭好遠。咁所以我有諗過究竟好冇 free hit 嘅，即係下個禮拜，即係 double game week 嗰個禮拜。OK。係啦，咁如果 free hit 嘅話，就變咗可能係例如話11個人有 double game week 咁樣。即係去踢，咁但係你例如話搬奴嗰啲，你又冇理由拎走去噶嘛？咁所以呢個都會係其中一個 strategy，但係我未 confirm 啊，係我未 confirm 佢會點樣去走。但係34會有啲棘喎，如果你用33用咗 free hit，我睇咗啦，34如果我33用 free hit 嘅話咧，34我淨係換走1個人就夠啦。哦，咁你都要睇翻自己嗰隊個陣啦，依家就係啦，就要睇你個陣啦，即係就係頭先講嗰6隊，睇下你有幾多人。同埋阿仙奴，即係如果 ignore 咗啱啱 Jeffrey 講阿仙奴批呢樣嘢先啦，我當佢唔批嘅話咧，咁呢個可能就係另一個要考慮，你多唔多阿仙奴人，即係去諗個 strategy， 係啦。OK。我順便講埋啲人啦，人就其實大部分我諗都係嗰幾個噶啦，曼城我諗都90%，你係夏倫、斯曼尤同埋奧維利噶啦，你係啦，你90%都係，咁你斯曼尤我當你冇錢嘅話，你可能就卓基嗰啲咯。係啦，咁跟住之後，拜里頓就韋碧克依排有得多波啦。跟住之後後衞個籠啊唔使講添啦，個籠應該好多人會揀啦。跟住之後後衞就係阿雲漢基啦，即係呢幾個我諗都係最 basic 噶啦。咁中場就你自己睇啦，即係中場嗰幾個大家都差唔多，係啦，即係你自己去 balance。咁仲有 double game 其實搬尼茅夫列斯講列斯先，列斯就卡法路雲係 OK 嘅，其實。我有啊，呢個係啊，佢個 double game week 係 OK，咁卡法路雲又平，跟住有12碼，其實卡法路雲係絕對 OK。咁係啦，搬尼茅夫嗰個賽程係 OK 嘅，即係嗰個 double game week，所以呢個又係可以睇一睇。sorry， 唔係搬尼茅夫，應該係列斯啊，列斯個 double game week 個賽程 OK，搬尼茅夫都唔差，我記得。列斯先啊，好似係對狼隊對搬尼茅夫。列斯係啊，狼隊搬尼茅夫。係啊。咁所以就係都可以睇一睇咯。如果人嗰邊就主要係咁。OK。
咁睇下先啦。如果你個陣嘅話，就我望一望先啦。咁你後邊，佢紐卡素好啦，好啦，戇鳩紐卡素原本應該係有 suppose 係有機會大機會有 double game 又冇咗。我哋咪入咗阿 Chow 嘅，又係多謝阿仙奴咯。跟住之後我睇下先啊。冇啦，咁我覺得你個陣大致上都係咁咯。咁跟住好老實講，我睇下先啊。你個陣域斯你唔會喐噶啦，係嘛？我主要我唔夠換人名額，所以我會做就係今個禮拜我應該就撈咗，即係今個禮拜我應該唔做任何嘢，我應該可能就。域斯嘅愛咪就好似你對爬馬嘅愛咁咯。唔係啊，唔同啊，我係因為唔夠換人名額，所以我乜都做唔到。所以我下個禮拜應該會做嘅就係換奧懷利同埋卡法路雲，應該就係。哦，都合理嘅。如果卡法路雲換走泰亞高啊，定係祖奧帕？泰亞高。祖奧帕佢度都係 double game 會放。係咯。羅渣士你唔喐啊？咩啊？聽唔到。羅渣士你會唔會喐啊？喐唔到啊！我唔夠換人名額啊。咁啊係啊，同埋羅渣士後面其實個賽程係唔差嘅，所以都冇得喐。OK，好，咁即係呢個大致上你個操作啦。係啊。好，咁跟住我哋就講下呢個阿 Jeffrey 咯。Jeffrey 你嚟緊呢個禮拜諗住點搞啊？呢個禮拜我係換咗阿大使阿立邦占士，我換咗古亞嘅今個禮拜。係，我都係繼續支持。我啱啱就係想問你哋大指揮會點樣操作？係啦，換古亞係最合理。換咗啦，換咗古亞啦。最合理。咁跟住就冇啦，跟住就今個禮拜艾利臣應該冇啦，咁所以我阿杜巴卡都會正選啦。咁我今個禮拜就擺翻後防擺翻新尼斯、雲比沙加，跟住雲迪克同埋古希咯。係。咁中場就古亞、潘奴、傑比斯維、迪斯曼尤，前面祖奧帕杜加夏蘭特。咁睇下夏蘭特可唔可以延續足總杯嘅氣勢啦？咁如果可以就希望今週就可以俾翻啲嘢我哋睇啊！咁頭先阿基斯講嗰個急 double game week 嗰個咧，我發覺我都幾多嗰啲隊嘅人，都有1、2、3、4、5、6、7，計埋龍會有7個，3件曼城，跟住前面2件搬茅到佐柏道卡法路雲，跟住 Ryan，新尼斯係。如果呢啲都食到正，咁如果係咁，聽完阿基斯分享，可能我就會下個禮拜有換人名，我就將艾利臣換華布金咯。哦 ，OK，應該都係咁操作啦。我相信如果係咪阿基斯係咪應該咁樣做？將艾利臣換華布金。但係你會 bench boost 啊？都 boost 咯，留嚟都冇用啦，都埋尾啦，依家都。係咯，如果你咁多人，其實 bench boost 係咩嘅喎？係着數。係啊，依家都埋尾啦。咁其實就今個禮拜睇下雲比沙加可唔可以幫我攞到啲分啦，對狼隊同埋打護級。今個禮拜好關鍵啊，對韋斯咸，即係狼隊都搶唔到分咧。你一隻熱刺換咗新領隊，有啲蜜月期打埋雞血，你即係佢同森林都攞3分咧。咁如果呢週韋斯咸冇咧，就真係咁啊，都踏咗半隻腳入去英冠嘅啦。冇錯。咁冇啦，傑比斯維治對維拉。咁車仔啊，反而真係今個禮拜對曼城咧，就真係，我唔知係啱遇着剛剛，啱啱曼城個勢頹完，依家上翻嚟，車仔先對。係啊，同埋依家咧，好似又可能即係此消彼長啦。見到你阿仙奴嗰邊又立咗，咁其實曼城其實你話真係爭，我當佢補賽贏6分波，我當佢贏埋，其實爭3分嘅啫。其實個距離雖然話依家9分咧，但係其實實質上唔係話真係咁遠嘅啫。冇錯。咁所以係真係仲有得爭咯。所以同埋曼城過往有一年對住利物浦啊，又係臨尾10幾場係贏晒噶嘛。即係要爭冠軍嘅時候，咁所以即係曼城對車仔啊，真係捉車仔好運啊，真係。係。但係車仔亦都有理由唔輸得嘅。佢呢一場波再輸咧，佢個歐聯就都好問水啊！即係我當可能
即係曼聯利維拉利物浦又我當唔好贏啦，我當和啦，都大鑊嘅車仔。如果今週都係輸嘅話，咁因為你隨住即係依家場數越嚟越少啦，同埋車仔後邊啲賽程仲要對曼聯，咁啊仲要對森林列斯呢啲護級隊，咁列斯唔係啦，列斯係足總杯隊，仲要對埋利物浦、熱刺。哇！即係個賽程都係難踢嘅，所以如果佢呢一週對曼城，如果再輸就都好遺憾，因為佢對完曼城之後就再對曼聯㗎啦，已經係啊，咁呢兩週真係好關鍵咯。同埋破呢一份咧，原來咧車路士咧對上5場咧輸咗4場波，當然有2場歐聯嘅，咁但係聯賽都連輸2場㗎啦，都唔好啊。都窒勢啦！你聯賽其實你過4場咧係3負1和1勝1和3負，個走勢都係好弱，咁變咗真係唔係好睇好。明嘅。咁我諗咁但係我都係堅持之前個論點咯，即係車路士閪極咧，我覺得佢會入到波嘅，所以仍然都係祖奧柏度。就算車路士閪咧，我覺得祖奧柏度未必閪嘅。兩件事要分開睇嘅，分開講咯。啱嘅。佢不過佢。依家佢唔使踢歐聯就 O K 嘅，佢之前真係有疲態。我想講，上次睇佢對嗰場紐卡素開始已經攰嘅，都係嘅。咁你見到你 P S G 佢唔算失禮噶啦，第一場入 P S G 入咗2球啊，都唔算話零舍正啊。即係利物浦都真係，都利物浦可能都肉酸啲嘅，真係酸啦。佢沙拿都冇出喎，琴晚直情係。咁抹晒面㗎啦，沙拿依家都決定都確認走啦。講個走其實都冇㗎啦，沙拿就呢個就唔使理啦。咁跟住我睇先啦，有冇咩補充啊？你呢個禮拜都冇啦，大概係咁咯。好，咁如果冇咧，就最後可以講下我嗰陣咧，大家可以望到咧，你呢個紅色嘅感嘆號咧，呢條友咧，佢我扣4分換佢翻嚟咧，佢唔識出嘅，係出都冇得出。我同阿 Jeffrey 係啞咗嘅，加埋佢聽咗呢個節目咯，聽咗你嘅分析咯。又關我事啦。跟住之後咧，呢個利物浦後衞組合咧，加埋雲迪克咧，我同阿 Jeffrey 持有之後係冇好過嘅，係弱智嘅。但係佢之前我哋持有之前咧，又頂係好好嘅，哇！又十又 clean sheet，又入波，又 bonus， 即係吹爆嘅。咁啊冇有講啦。咁跟住咧，嗱，其實咧呢個禮拜咧，我上個禮拜都提過，我個操作咧係我換咗沙卡嘅。咁呢個我係覺得下半季其實咧，因為原本 expect 咧佢足總杯贏嘅話，佢咪第33個禮拜咧，正常佢會 double 噶嘛。但係邊個會輸俾修咸頓啫？係咪先？咁跟住冇喎，咁我入咗佢喎。咁入完佢之後咧，佢而家同我黃色感嘆好喎，我真係依家真係慌慌地，我真係唔知佢會咩話。沙卡真係唔睇好啦！你有睇阿仙奴啲波，其實沙卡係好靜嘅，係咩？去佢度嘅喎。沙卡係冇乜威脅㗎，係咩？基斯點睇啊？基斯瞄咗喎，基斯瞄咗。你睇翻沙卡，你講咩話？你講咩話？沙卡，沙卡，咪沙卡。我上次咪同你講咯，我覺得係 OK 㗎，但係。個問題係咯，佢而家即係首先佢要踢歐聯啦，你唔知佢會唔會留力啦。係。跟住係啊，跟住之後就同埋阿仙奴啲功力就極差啦。係啦，我會寧願買嗰啲後衞咯。咁但係即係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嘅 defense 嚟嘅。但係佢冇 double 嘅啫，佢而家冇 double，成件事好似有啲唔同喎，真係。係啊，唔係好抵咯。因為咧，如果佢冇 double 咧，講真，我如果預佢係輸俾修咸頓啊，講真，我入斯曼游好過入佢啦，係咪先？曼城又要追，咁絕對係啦。你唔係同埋最緊要係啱啱冇講一樣嘢，曼城其實係有2個 double game week 嘅之後。係啊，36啊嘛，仲有佢。係啊。所以其實佢冇 double 呢下真係有啲蝕灼嘅。如果唔係我實入斯曼游啊，講真。如果斯曼游我有啊，斯曼游。但係斯曼游好多人有啊嘛，斯曼游呢啲係長揸㗎啦。但係我就係想玩，即係我講真，要沙卡我寧願要哥頓。睇你點睇嗱？哥頓都 OK 嘅，哥頓 OK，但係沙卡就 differential 咯，我覺得真係，即係因為佢上限好高啊，應該咁講。同埋佢又貴咧，係冇乜人買到啊嘛。
佢上限就好高嘅。喂，你想玩 defense 喂伊薩復出啊喂，諗佢咯，但係利物浦成日你有本錢嘅，伊薩就算把啦，唔係伊薩復出其實係冇乜人得益嘅，你唯一就係害到阿傻傑。係啊，你傻傑已經賴晒嘢㗎，佢因為佢依家對波冇即係成隻屎咁咧，佢要真係要變咧，佢真係可能會出翻咩㗎？係啊，所以伊薩有機會擺翻喺左邊咯。係啊，即係收一收格譜啊，唔係有機會唔出沙拿添啊！佢傻傑擺左邊，有機會傻傑擺左邊，跟住之後伊薩正前。唉，不過伊薩都唔睇好，伊薩簡直係今年英超最大嘅水貨。真係啊，其實佢咁強買物嘅，其實我冇乜睇。係俾紐卡素水到。今年佢都冇咩俾你睇到，冇啦，佢都冇乜出過。係佢話好貴喎，佢成億喎。成億啊，係啊，成億啊，成億嘅喎，佢坐。所以史諾係真係要收工噶啦。今年買咗咁多人，買完仲衰過唔買，唉，真係事實啦。其實佢上年攞冠軍，其實啲管理層啊戇居啦，即係可能想賺錢啦。即係其實戴亞斯你 keep 住喺度，你衰極有個譜嘅。咪係咯，嘥晒。其實戴亞斯好嘢嘅，唉，佢傻啦。你換兩個啊，你換阿傻傑再加埋伊薩都補唔翻一個戴亞斯嘅功用啊！真係講真。其實如果佢留戴亞斯喺度咧，佢唔使買伊薩咧，傻傑正前咧，佢呢啲係夾到嘅，我覺得 OK 嘅。我自己拆咗，佢不過我覺得因為今年利物浦差咧，其實冇咗戴亞斯其中啦，但係我覺得最傷就冇咗阿盧咯，成套科冇晒，即係你依家你要重新揼個套，又要打兩集，又要 overlap 嗰啲，都唔係以前沙拿打開嗰啲，咁你同埋你依家個快速反擊，你冇咗後場冇咗個勁嘅出波點咧，即係依家其實嗰度快速反擊已經打唔到，所以你見到利物浦啲波咧，依家好多時就打陣地啊。打陣地沙拿都唔係特別擅長啦，佢又唔係佢係勁嘅，但係佢又唔係去到美斯嗰啲可以真係喺人堆度一個扭你3、4個，然後再戳個遠角，可能幾年前得嘅，但係依家嘅沙拿唔得咯。咁你變咗你又反擊嘅機會又少咗啦，你後防冇咗個出波點，咁同埋你阿羅拔臣佢本身即係後場派個波出嚟都好過阿卻基斯啦，點解即係？卻基斯咁啊，阿羅拔臣又真係跌波跌得犀利嘅，咁卻基斯又快後生，咁啊用佢都係無可厚非嘅。但係上年成套冠軍套 form， 今年係冇咗咯，咁變咗啲球員亦都唔係好適應咯，所以今年利物浦輸咗17場喎，係 OK， 所有比賽輸17場喎 ，OK，咁啊上年阿摩連輸16場啫喎。都阿摩連係季中上任嘅，所以都係阿摩連 Verse 嘅。計翻個 ratio 都阿摩連 Verse 嘅。好啊，真係咁啊，周但係史諾係追緊佢嘅，因為史諾係未打完噶嘛。佢依家已經輸咗17場，其實你埋單輸20場以上唔出奇啊！而家你歐聯起碼坐底，我估佢輸多場啦。歐聯冇錯，對 PSG。咁跟住你臨尾埋尾嘅時候，唔覺得利物浦有咩本錢同，即係其實好似曼聯咁咯。依家對所有球隊都係5波咯。即係我唔會話利物浦，如果你話對車仔或者對曼聯，我唔會覺得曼聯車仔會高過佢嘅。但係又調轉咁講喎，我覺得依家你俾利物浦對多次狼隊，對多次搬嚟，佢都係冇優勢，都係5波。咁啊，所以呢啲就真係。即係，唉，我哋係慘啲咯，我哋兩個無啦啦落咗利物浦嘅氹度。係啊，所以下個禮拜我哋要換籠啊。咪華布根咯，頭先咪講咗咯。Sorry 啊，呢個唔係我嘅方向。你係諗住邊個啊？你講下你幫邊個咯？我換龍馬。我換唔到，因為我有3件曼城。我換龍馬，因為我冇曼城啊，我要補貨啊。哦，咁你補咯，補龍馬咯。要補貨啊，所以加上佢。咩啊？曼城你有份冇？我知啊，跟住我想講，佢依家咧，佢因為我最迫切性係個龍門啊嘛，因為佢如果 double 嘅話咧，因為我係計劃係真係33會 bench boost 噶啦。如果我計數，但係其實你數翻啲球員，車仔2個啦，
跟住2個搬矛啦。其實我係得4個 double 嘅啫，依家。所以bench boost 咧有啲棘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最大個 double game week 你都唔 bench boost，咁你幾時 bench boost 咧？即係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因為你唔係得翻好多個禮拜。好老實講，你就算之後曼城 double，你都係得佢同水晶 double 啫嘛，係咪先？所以就係話，其實你得4個，你會唔會 free hit 會好啲？但我 bench boost 可以幾時用咧？點咩個問題係咧？我嗱，譬如如果34，我就到時係換一個就 O K 嘅事實，即係換2個車仔加2個搬矛。咁其實我換一個人，因為我搬矛其實我都要處理佢噶啦，好老實講。但係我搬矛有 double game week 喎。係啊，佢有啊。即係個意思係33 free hit。哦，4咧34就到時我換一個人，咁就 O K 啦。因為我4個長區球員啊嘛，4個長區球員啊。咁龍馬我到時擺後備嘅啫。咁跟住就個人，咁就過咗。但係我 bench boost 我唔知幾時用啊。依家係個問題係正路就36嘅，因為36都應該仲有個 double， 但係個問題你都冇佢哋啲人，你都冇曼城冇水晶宮。係啊，呢個係問題啊，因為嗱到時咧調翻轉咁講，依家去到直路咧冇下欄咧就係有問題出現啦。分數啦，睇下點。不過其實曼城咧最近阿卓基咧又翻3喎。係啊，但係佢都要出字得。嗱呢個我都想講。咁啊係喎，你呢個又有道理。嗱但係我覺得直路係應該會出卓基嘅。事實即係如果你哥九臨尾都要同自己鬥氣啊，冇嘢講啦。但係卓基係我嘅射程範圍內嘅，因為佢平啊，你相對嚟講佢得5.3啫。因為我換人咧，換我之後都係換 Ryan 仔咧，我就會換卓基噶啦。其實係我射程範圍內嘅。佢只不過依家個籠紅色十字咁樣，即係呢個位棘到我咯。咁變咗我最直接補貨方法就係龍馬咯。其實卓基出嘅機會都大，因為你咧見到咧啱啱個國際賽期咧，科頓咧打英格蘭咧都唔知踢緊啲乜。你有睇咩？即係狀態好差，我有睇一場咯。OK，有睇到對日本嗰場咯。OK，唔知踢緊啲乜，都即係科頓跟住阿杜曹都話科頓唔係 guarantee 100% 會入選世界盃大軍嘅。哦係咩？因為佢嗰2場係踢得好差㗎。但係科頓係咩問題咧？科頓我覺得就我都唔知咩問題，唔知係咪依家個球隊個重心依家喺斯曼游喺下蘭度，個波唔到佢度，唔知啊。或者你知啦，英格蘭啲球員其實成咗名就開始本撇噶啦，好似呢隻阿里咁。咁依家科頓有啲似呢一 type 咯。冇所謂，其實如果科頓喺曼城踢都唔開心，車仔歡迎佢噶。所以我未必好啊。你睇阿里嗰陣時喺熱刺都睇到曉飛啊。我覺得科頓又係啲 party friend 嚟噶嘛，佢同阿介樹啊嗰陣。咁同埋你科頓你咪同彭馬都差唔多類型嘅，你要科頓，你有彭馬要科頓做乜鬼啊？點講嘅？點講嘅？但係所以依家埋尾其實可能即係你睇嗰啲狀態咁差，其實你曼城數埋其實你唔出卓基，我都唔知出邊個，又唔通出賴達斯啊？唔會啦，依家哥帥都唔用佢啦，唔知點解。佢係卓基噶啦，直路，所以卓基都係射程範圍以內。反而咧，我係覺得點解哥迪奧拿咧永遠都要死攬住阿施華？嗱，呢個係其實佢自己攞嚟噶。好老實講，一早唔用施華，你出卓基好過啦。其實一早唔用施華啦，你要防守要跑動，你出賴達斯，你要進攻你出卓基啦。係啊，即係施華依家咧好雞肋啦，佢似邊啲咧？佢似咧臨尾咧，即係朗尼嗰啲啊，即係唔知點解咧廢，但係死都一定會出嗰啲咧。尊重佢啫，係啊，都走落季尾，佢都走啊，走，佢要走啦。聽唔到，佢要走啦，佢要走啦，佢唔走，其實都係阻住曼城隊波。係啊，走噶啦，佢都走噶啦，係佢冇噶啦，尾水嚟噶啦，冇噶啦。所以其實你直路咧，卓基我覺得都冇曼城嘅球員，卓基你 budget 咧性價比比較高，其實卓基係一定要考慮嘅。不過其實嗰個位你入得卓基啊，不如入斯曼游，有時呢啲好鬼矛盾。
唉，我冇 budget 啊，即係你要睇自己 budget 咯。即係你如果有 budget，咁梗係斯曼又最好啦，因為你冇下撚都冇 budget，唔係嘛？你望下我中場，黃金中場嚟嘅大佬。唉，你棄毀咗沙卡佢啦。啱啱先買啊，試下先。沙卡只會令你失望嘅咋。睇下點嗱，但係你望我條中場幾貴？嗱，佢角球咧得一邊，嗱係叫做12碼有機會有得射嘅。你佢啊12碼淨佢射啊， 3波啊唔使諗噶啦，即係基本上今年沙卡3波你都唔使指意佢有貢獻。睇下點咯。即係佢6個入波8個助攻，我頭先睇翻 stat，咁 OK 嘅，即係但係唔係呢個價嘅球員咯。係，即係你話性價比唔係高噶啦，係啊，唔係呢個價咯。即係可能你話佢8點幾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咯。但係因為冇下撚咧，咁我用到嘛。咁啊係，冇計啦。你睇下你可唔可以搏到咯？係啦，同埋但係咧，你最大問題，你中場咧又就係有2個咧，都係價位高，但係唔係經常 perform 到嘅人。啊，得啦，知啦。即係同質性好高咯，沙卡同彭馬，係即係要同一周沙卡同彭馬都有表現嘅可能性比較低咯。哇！但係如果佢2個都有表現咧，個分一定係。咁你就飛噶啦，你嗰個禮拜飛啊！個禮拜我哋兩個玩啲嘛，你試下兩邊都有12碼咪得咯。係啊，兩邊都有12碼搞掂都啊！得，都得。你玩盡啲試下 Captain 沙卡嘛？可能㗎啦，我想講我而家問題嚟㗎。好嘅，我對般奴嘅愛唔變嘅，依家我想講，即呢係度好似話有機會續約喎。依家講佢今年嘅表現，我覺得續約係都合理嘅，得嘅。都合理嘅。阿麥佳續咗啦，我下年如果繼續玩啊，我麥佳我長坐啊，麥佳冇問題㗎，係啊，祝你好運咯，麥佳。好運咯。咁我嗰陣咧，其實都冇乜好補充㗎啦。咁其實主要大家要留意翻咧，就真係嗰個策略，就係你自己本身有啲咩球員。因為咧，大部分真係用 wild card 嘅32，咁但係其實你依家睇翻咧，頭先阿基斯提過咧，大部分人都好多，起碼2至3個阿仙奴嘅，即係呢個位就有啲棘咯。只有我冇咯，係你係 OK，你同我唔同嘅，咁好明顯我係喺策略上嚟講就你更勝一籌啦，你嘅3件曼城，我賴晒依家3件啊，跟住你33同36係 double 嘅曼城。係，所以我而家焗住補貨補曼城，咁所以咧最後解釋下就係、如果大家嘅策略係真係要睇翻自己有啲咩球員，咁總之最大路嘅一定係32 wild card，咁就算你唔 wild card 都好啦，咁其實你正常咧33咧，你唔係 free hit 咧就正常就 bench boost 嘅。如果你嘅球員有翻咁上下數量係 double 嘅話咧，其實就正常一定係高貨 bench boost 噶啦，因為你係最大個 double game week 嚟噶啦，咁你都預剩翻唔係好多場嘅啫。咁然後34咧，因為你33 double 咗嗰啲咧，其實你就會冇得踢啦，咁所以正常用 free hit 嘅。咁就所以大家就諗下咯。咁但係其實頭先基斯提過咧，如果你32唔用 wild card 咧，其實35用係 OK 嘅，你可以攞嚟衝最尾嗰陣嗰幾場嘅都得嘅呢樣嘢。咁所以大家就要考慮翻呢2、3個方法咯。咁有冇你哋兩個有咩補充啊？冇啦，差唔多啦，今個禮拜。基斯有冇咩補充？冇啊，冇啊，咁好啦，咁我哋就下個禮拜早啲咯，就咁啊。OK，下個禮拜早啲直播咯。拜拜好，拜係。拜拜。